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嚟到 YOLO 小額投資分享頻道。今個禮拜咧就會講下咧係有個網站咧就出咗一個新嘅一個好龐大嘅一啲 AI prompt 嘅一個圖庫嘅。咁而呢個圖庫咧係唔使錢嘅，同埋咧係亦都唔需要 account 嘅。咁咧係好適合咧就做 print on demand 嘅朋友咧，咁可以喺個圖庫嗰度咧就係攞靈感，因為佢個圖庫裏面咧係有埋嗰啲 AI 嘅 prompt，咁就可以咧就參考人哋嘅 prompt 咧，咁就去base on佢哋嘅嘢，就我哋再自己做翻自己嘅作品。咁就因為有之前嘅成功嘅例子咧，就變咗我哋喺 AI 生成翻一啲新嘅圖咧，咁個成功率都會高啲咯。咁我一陣咧就會介紹下呢一個網站嘅。咁咧就係各位咧，如果係會想做print on demand去賺錢嘅網友咧，就要睇到最後啦。咁我哋 YOLO 咧就有兩個頻道啦，咁除咗呢個頻道之外咧，就有一個叫做海外物業資訊平台嘅，咁裏面咧主要係講一啲移民移居同埋一啲海外物業嘅資訊啦。咁而呢一邊嘅頻道咧，主要係講一啲小額投資嘅分享啦。咁主要係講一啲網上賺錢、print on demand 嘅嘢嘅，咁就包括 Shopify 啦、TeePublic 同埋 Match by Amazon。咁同埋由呢度咧引申嘅一啲相關嘅數碼技能啦。咁包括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即係 SEO 啦、社交媒體啦、寫 blog 啦。illustration 即係用呢個電腦畫圖啦，同埋一啲人工智能生成文字同埋圖片嘅。咁各位網友咧，如果覺得呢方面幫到大家去創業啊或者揾工咧，都歡迎 subscribe 埋我哋呢邊嘅 channel 嘅。係各位網友，咁而家咧就係會見到一個叫 My Designs 嘅一個 website 啦。咁呢個 website 咧，咁其實其中一個比較強大啲嘅功能咧，就係咧可以係批量咁樣咧去將一啲相出嚟嘅。咁呢個我可能之後咧就即係呢個 video 稍後會同大家介紹啦。咁我覺得咧佢而家咧就係最吸引眼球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叫大家可以望到一個叫 Dream 呢一個 tab 嘅地方嘅。咁我會撳一撳咧，就俾大家睇一睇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個啦。咁另外咧就如果你冇 account，你可以 sign up 一個 account 啦。咁我一陣咧就會開一個喺呢一個 My Designs 嘅個 dashboard 咧，咁去介紹下咧就點樣去批量咁樣咧，就係用好多過一個嘅 AI 嘅 prompt 咧，去 generate 咧就係大量嘅相大量嘅設計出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去睇下咧呢個 Dream 去嗰個圖庫。咁咧而家見到呢一個 Dream 嘅圖庫啦，咁我哋撳咗之後咧，咁其實你會見到佢就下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相啊。咁呢個相咧其實就係喺世界各地咧，就可能唔同嘅設計師啦，或者唔一定係設計師嘅，總之係一啲 users 咧，咁佢就係用佢呢個網站去 generate 出嚟啦。咁咧，但係咧佢其實咧就呢一啲嘅設計咧，其實係有幾個 filter 嘅。咁第一個咧就有 reason 啦，第二個有個 most likes， 跟住有個 most views 同埋favorites 嘅。咁我覺得咧 most view most likes 咧或者 favorites 咧，咁都好嘅嚇。咁但係咧最多人 like 嗰個咧就通常都係會係個設計係最好嘅。咁我可以撳一撳呢個 tab 啦。咁撳咗呢個 tab 之後咧，咁佢就會 load 咧就係我唔知佢有冇 time frame 啦嚇。我睇下有冇 time frame 先啦。咁我一陣再講。咁咧就會load 咗咧呢一個最多人 like 嘅 design 嘅嗰堆 design 出嚟嘅嚇。咁你會見到有一啲咧就如果譬如我介紹開個風格咧，都會係非常之切合嘅。譬如呢一個啦，呢一個啦，或者呢一個咧，其實都好接近我哋做開嘅 design 嘅嚇。OK， 咁係啦，或者呢一啲嗰啲 vintage sunset 嗰啲啦。咁咧，佢其實咧就佢呢度咧，我就係要去 emphasize 一樣嘢咧，就係咧呢一度咧係免費嘅，同埋係唔需要去有 account 先至睇到嘅。即係話咧，如果你哋冇 account 咧，就走入嚟呢個 Dream AI 呢個位咧，其實都係會見到呢啲嘢嘅。咁佢個亮點係咩咧？就係咧咁咧，其實你可以嗱，我首先咧講下去 filter 嗰度先啦。咁咧因為而家呢一度嘅 most likes 咧，咁佢就係所有嘅嗰個生成出嚟嘅
設計啦。咁但係其實生成出嚟嘅設計咧，而家都有好多 model 噶嘛。咁而家譬如我開咗 filter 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佢有譬如有 DALL-E 3啦，有近排好 hit 嘅 Flux 啦，咁另外 Imagine 啦，有 WeCraft 啦，都好多人用嘅。咁仲有咧就係Ideogram 或者叫 Ideogram 啦嚇，通常都係 V2 嗰啲啦嚇。咁我就 filter by most likes，咁我就係 all time 嘅嚇。咁你如果想 recent 啲，你咪撳 last week 或者 last month 咯嚇。咁呢個第一個我要解釋嘅嘢啦。咁咧比較好嘅亮點咧就係咧嗱，我假設譬如我係撳入去呢一個咁樣啦。咁撳咗入去咧，佢其實咧就會 show 晒咧呢一個設計咧左邊嚇就會 show 晒呢個設計咧嘅相關咧嗰個生成嘅一啲 variation 出嚟啦。咁譬如你呢個係最多人 like 嘅。咁譬如你個人有一啲特別嘅喜好，可能你中意呢個多啲，或者呢個中意呢個多啲，或者呢個多啲都冇所謂嘅嚇。咁你其實你甚至係可以以我理解應該就未必download 得落嚟，但係你可以攞佢個 prompt 咯。咁個 prompt 你點樣攞咧？就咁嘅嗱。咁你咧就睇一睇右邊啦。咁你就會見到咧，佢有 copy link 啦咁就可以 copy 到呢個 link，你可以 share 俾人啦。咁呢一度咧先係最 useful 嘅嘢嘅，就係呢一個 prompt 啦。咁其實呢一個 prompt 咧，其實就係sorry，我刪咗呢個先啦。係啦，咁呢一個 prompt 咧，就係咧生成咗咧呢一堆嘅紅人仔個設計咧嗰個 prompt 嚟嘅。咁佢下面咧就仲有埋咧嗰啲佢用邊一個 model 去 gen 啦，即係頭先我有講過 DALL-E 啊、Flux 啊、WeCraft 啊或者 Ideogram 啦。咁跟住佢嘅 resolution 係幾多啦？咁跟住佢嘅 file type 係乜？有幾多個 view 係幾時 create 嘅？咁其實你見到佢嘅月份咧，其實都好 recent 嘅，都係1月嘅時候可以 download 嘅嚇。咁你可以中意咪 download 咯嚇。咁佢其實因為都係 public image 啦。咁不過我當然唔建議你哋直接用人哋嘅 design 啦。咁反正而家 AI 咁方便，咁梗係攞佢嘅個 prompt，咁跟住自己係去修改下，咁咧做一啲可能更加好嘅設計啦嚇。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咧就係要講嘅嘢嘅。咁我假設咧，譬如你係好中意呢個 design 啦，咁你想 base on 呢個 design 咧？即係好似站在巨人嘅肩膊上啊！即係呢啲大陸人好中意講噶嘛嚇。咁咧，我哋咧其實就可以 base on 呢個咁好嘅 design 咧，就做翻一啲enhancement 咁樣咯。咁你首先 copy 咗個 prompt，咁跟住你下一步咧，你就可以咧開一個叫 POE 嘅地方嘅。其實 POE 咧佢裏面咪有好多 chatbot 嘅。其實咧基本上咧任何一個 chatbot 咧都可以咧。大部分咧，我唔可以講全部啦。咁其實都可以咧，base on 呢個 prompt 咧，可以生好多嘅 variation 出嚟嘅。咁我而家就掟一掟，咁我有 copy 咗 prompt 先啦。咁我哋之後咧就去 POE 啦。咁去到 POE 咧，咁其實咧佢就有好多唔同嘅 chatbot 嘅嚇。咁呢個 chatbot 咧就其實基本上睇下你用開邊個啦。咁我就可能近排用得比較多，可能就係 DeepSeek 嘅嚇。咁 DeepSeek 咧我就其實頭先我生成有一個出嚟㗎啦。咁我而家咧就再做一次俾大家睇啊。咁我首先咧就係要打一個 prompt 先啦。To the prompt below to create a scalable print on demand designs 係啦。OK， 咁你跟住咧就吸咗咧頭先喺呢一個Dream AI 即係 My Designs 裏面咧嗰個圖庫裏面嘅 prompt 啦。咁佢基本上咧 DeepSeek 咧佢就會 base on 呢一個咧。咁你其實唔一定要4個嘅，你可以10個都得嘅嗱。譬如你撳10個啦嚇 OK， 咁咧跟住咧就會 gen 出嚟，咁咧就會 gen 10個出嚟㗎啦，係啦，係啊，咁就有噶啦。咁咧係咪快好多咧？即係喺你設計嗰方面係咪？咁佢而家咧就 gen 咧10個咧就同紅人仔有關，同埋咧係相關嘅一啲設計出嚟嘅。咁你gen 咗咧呢10個咁嘅設計啦嚇，呢個十個設計出嚟之後咧，咁你可以點做咧？咁咧當然你可以逐個去 gen 啦。咁我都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去 gen 嘅。我可以譬如gen 2個出嚟俾大家睇一睇下咁樣嗱。譬如咧頭先咧，如果大家記得咧嗰個嗱，我去翻呢一度先。咁咧，大家如果記得咧，佢呢個 model 咧係 Flux One Pro Ultra 嘅嚇。咁所以咧，我哋最好咧用 prompt 嘅時候咧，如果你去 POE 咧，就最好揾翻 POE 有嘅嚇。咁你可以就揾翻咧 Flux 1.1 Pro Ultra 最好如果冇就揾最接近嗰個 model 咯。咁我哋跟住而家去翻 POE 啦。
咁咧，咁我哋跟住就 explore 啦。咁我哋就揾POE。sorry 啊，我要去翻嗰個 prompt 先，係啦。咁你跟住咧就揾譬如舉個例啊，黐線 POE，我想講咩啊？Flux 係啦，咁咧就係 Flux 1.1 Pro 1.1 Ultra 就係呢一個啦。咁你就撳翻呢個，因為嗰個 prompt 咧其實就係 for 呢個 model 噶嘛。咁你跟住咧就 based on 呢一個，咁你可以加翻個 aspect ratio 嘅。咁我假設今次都係1.1一對一先啦咁一個 OK。係啦，咁佢可能要求你係要多少少啊，或者點樣啦？咁你可以係咯，繼續撳咯嚇。咁跟住佢就會將一個 image 出嚟啦。咁我咧就可以慳時間咧，我又整多一個出嚟啦。咁我假設譬如係一個 Canva Coffee Bear 咁樣啦嚇。OK，係啦，係咪啊？幾得意係咪？咁跟住咧，我又 gen 多一個啦嚇。咁跟住咁樣，咁如此類推咯。咁你就係啦，係啦，嗱，咁因為我而家係用免費版，所以就冇啦嚇。咁你見到呢一個，咁你咪跟住 download 落嚟，咪就可以自己用咯。咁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啦。咁另外一個方法咧，當然如果你 POE 本身有付費版，你應該可以 gen 到好多個出嚟嘅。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會去翻咧 My Designs 嗰度嘅。咁我去翻咧 My Designs 嗰度啦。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去咁你喺呢一刻咧如果你要用佢嘅 dashboard 咧，你就要有一個 account 嘅。咁你如果有 account 嗰啲點樣 sign up，我諗我唔特別講啦。咁跟住咧你就撳入去你自己咧嗰個 profile 咧嗰個 dashboard 嗰度嘅。咁咧你撳一撳左邊咧，佢有個位咧就叫 Dream AI 嘅，係啦。咁呢個 Dream AI，咁我頭先咧咪講係啦，頭先咧咪講咧就係用呢一個 prompt 去 gen 嘢嘅，係咪？應該講應該咧就係用翻係啦，用翻 DeepSeek 係啦，用翻 DeepSeek 嗰個係啦。咁我假設咧，譬如我要諗住係 gen 4個咁樣啦，OK，gen 4個，咁去翻呢一度啦。咁咧，你記住咧，因為你頭先個 prompt 咧係用 Flux 嘅，咁你首先咧揾咗咧就係 Flux One 1.1 Pro Ultra 啦。咁咧就 gen image 咧就唔好 gen 晒4個啦。咁咧就係我當係 1.1 先啦。OK，咁咧就記住咧就係要 turn into 呢個 parallel prompt。OK，咁跟住咧就係撳 public。OK，咁咧但係咧我就要提大家一樣嘢咧，就係我要整咗呢啲先啦。咁你跟住咧就 paste 嗰4個 prompt 落去啦。我假設係4個先啦嚇。OK，咁你跟住咧就記住咧prompt 與 prompt 之間咧係要有一個空隙。咁咧Dream AI 咧先至會 detect 到你係講係有幾多個 prompt 嘅。咁佢呢度就會認咗有4個 prompt 咯。咁假設咧你係即係用呢個 My Design，你係 upgrade 咗係你買咗少少 credit 嘅，咁你其實咧就可以撳Dream 5點唔係即係 Dream 呢一個掣 ，OK，咁咧就可以咧就一撳咧就會可以即刻咧 gen 到咧呢4個 prompt 咧四幅圖出嚟咯嚇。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方法，不過呢個方法咧就係要俾錢嘅嚇。咁POE 咧嗰個咧都可以係話係唔使俾錢嘅，咁但係因為如果你 gen 得多咧，其實基本上都會用 POE 嘅 credit 啦，咁其實基本上都係要俾錢咯。咁如果你都唔想用 POE 嘅錢嘅，咁你可以去我可以去介紹翻大家用翻 Glyph.app 嗰個啦嚇，Glyph.app 嗰個。咁但係 Glyph.app 嗰個咧就我記得我係之前有一條片係講點樣去 set up 咧嗰個 workflow 咧，去 gen 嗰啲 Flux 嗰啲 image 嘅。咁我可以或者右上角加翻咧，就俾大家睇翻咯。咁今日咧就介紹講咧就係關於呢一啲嘅Dream AI 嘅圖庫嘅 prompt 咧就係咁多啦。咁今集咧就講關於咧就係我哋係 My Designs 嘅呢個圖庫咧就係咁多啦。咁如果各位網友咧覺得都幫到大家做 POD 嘅話咧，咁麻煩大家都俾個 like 啦。咁而各位網友咧如果有任何查詢，你都可以 email 我哋嘅。咁就咁另外咧想定期收到嘅資訊咧，亦都可以咧
加我哋嘅呢個 WhatsApp number，咁我哋可以透過 WhatsApp 嘅 broadcast 咧，就定期咧係傳訊一啲最新嘅 video 嘅信息啊，同埋其他資訊俾大家嘅。咁而我哋咧 Facebook 亦都有 profile 嘅，咁都歡迎 follow 我哋。多謝晒大家。